等我話俾你知，60歲之後每日嘅任務就係吃喝玩樂。睇完呢條視頻你就會明噶啦。60歲之後可以搞搞震嘅日子已經唔多噶啦，唔好虧待自己。人過咗60，最先失去嘅係精力。今日仲可以行10公里，聽日你就會覺得條樓梯好長好斜。以前3日3夜唔瞓覺得頂得住，而家捱下嘢啊，身體啊就要半個月先唞翻得順。再好嘅身體啊，都敵唔過歲月嘅蠶食，所以千祈唔好等到真係喐唔到啦，先至後悔冇早啲去享受人生。人呢一世啊，講長唔長，講短唔短，趁你仲有得喐嘅時候，就出力咁舞啦，食啲好食嘅嘢，玩下你中意玩嘅，見下你想見嘅人，去下想去嘅地方。千祈唔好將日子過成存錢上嘅數字，錢留得最多都帶唔到陰間啦。活一日就應該快活一日，千祈唔好覺得虧待自己係美德啊！千祈唔好將慳錢當成人生嘅目標。錢係搵唔晒嘅，但命呢就有數嘅。60歲以後，身體一日不如一日，胃口一日比一日差，等到真係咬唔到嘢嘅時候，再多山珍海味啊，有屁用咩？所以趁而家想食就食，想玩就玩。呢個世界上最珍貴嘅3樣嘢：年輕時嘅愛情，中年時嘅工資，老年時嘅健康。年輕嘅時候唔懂得愛，中年嘅時候搏命搵錢，老咗啊就唔好再硬頸啦。該飲就飲，該食就食，該玩就玩，唔好令自己活得太攰。記住，60歲之後好好享受人生啊！